佢唔需要租鋪頭就可以開到網店啦，即係唔需要開實體店啊，直接喺網上面自己開鋪頭，咁咪唔使俾租金咯。其實咧，香港咧近期開網店都真係幾熱潮啦。因為都經濟唔好啦，咁我哋見到好多中層嘅員工咧就嘅職位啊減少咗好多。咁於是呢批人咧，佢哋都會需要尋求出路㗎。咁佢哋就會想去試下喺網上面揾錢，就開網店去試下做生意咯。呢個社交媒體平台嘅海外版喺2023年9月正式開通咗網購功能。而喺最近美國黑色星期五當日，銷售額就足足有7點幾億港元，跨境電商成為咗一時風頭，吸引咗好多香港人都想做跨境電商創業。黃小姐之前就收到有人推薦話喺 TikTok Shop 上面開網店賺錢，仲要係零成本開店，做法好簡單，只要開戶口，平台就會自動派單俾你，你只需要用批發價俾錢平台買貨。平台自動寄貨俾客，收到客人錢就賺差價，貨又唔使入定，客又唔使自己揾，差唔多穩賺。哦，哇，都好精細喎，真係好似。係啊，呢個有購物車可以俾客人買嘢嘅。就係呢個像真度咁高嘅假網頁，令黃小姐喺上面開咗間網店。佢話：如果你生意做得好咧，客人就會越嚟越多嘅。咁你客人越嚟越多，去你個鋪頭睇貨咧就會訂貨，咁你啲採購單越多咧，你賺嘅錢就會越多咁樣。跟住啲貨嘅供應咧，全部都係供應商俾嘅。咁只要有客人話要訂貨，咁啊有採購單，我就係俾個批發價就可以令嗰個供應商發貨俾個客人啦。咁我又唔需要話去睇嗰啲生產啊、製造啊，又唔需要要付出嗰啲成本啊嘛。亦都唔需要話租個倉咁樣去擺貨，又唔需要嗰啲嘢，全部都係供應商一手包辦晒。我只需要個客人一買貨，我就係俾嗰個批發價錢，咁就可以出貨俾個客啦。其實就係客人去揀好貨之後，就產生採購單嘅。咁開頭係一兩張嘅，跟住後尾多3張咁樣啦。係冇得揀嘅自己。頭3張單就賺咗幾千蚊，亦都可以喺平台拎到錢出嚟，拎到錢，黃小姐就更加信任啦。當佢打算繼續大展拳腳，突然出現一張驚人巨額採購單，跟住喺等嘅時候，突然之間彈一張好大金額嘅採購單，咁就有成10700幾十蚊嘅美金嘅採購單。跟住我就覺得，哎呀，我真係俾唔到呢個太大數額，因為我可以聯絡到嗰個採購單呢個客人嘅，佢有個掣可以聯絡到呢個客人嘅。跟住我同佢講話咧，佢話我話咧，我冇咁多貨物數量俾你喎，冇咁多貨供應到俾你。跟住佢就話：好啊，你想唔俾呢個採購單嘅錢咧，你就賠翻3倍錢俾我啦，我就會將呢個採購單取消㗎啦。又話零成本開店嘅，唔接單就要賠3倍價錢。黃小姐即刻呆咗，開始聯絡平台問清楚要點解決。我話呢張採購單咧，我冇同意到話要接喎。佢話咧冇得㗎，你一定要完成佢㗎咁樣。跟住我話咁你咪即係強迫採購咯。跟住佢話，跟住我哋個條款係咁樣㗎，你一定要採購㗎，冇得話拒絕㗎。我完全係唔會同意呢張採購單㗎。跟住佢話咧，你喺註冊嘅時候咧已經剔咗話同意我哋所有條款啊嘛。新嘅訂單冇錢接，黃小姐覺得間網店都經營唔到㗎啦，不如就執咗佢啦。點知想拎翻之前賺嘅錢出嚟，客服一直唔同意。黃小姐越諗越覺得唔對路，佢喺呢個平台拎錢，通通要經過呢個所謂嘅客服，要佢同意先做到㗎。我而家想關閉店鋪，你可唔可以退翻錢俾我？即係我開始要求話。我想關閉店鋪啦，唔做啦，我要你退翻我俾我嘅錢，即係嗰啲批發價嘅錢俾我。跟住佢話可以，你完成埋嗰張採購單，你就可以關閉店鋪噶啦咁樣咯。我話吓，我就惡咗言下，咁即係冇得話退啦咁樣。總共你係俾佢呃咗幾多錢啊？總共俾佢呃咗8萬零幾蚊。嗱，呢度咧開頭係佢啲簡介啦。
你碌落去好似有留言㗎喎，係咪啊？係啊，有呢啲留言，我認得呢啲公仔全部都係當時我遇到嗰啲人嚟嘅，係啦，仲有啲真實客戶嘅相喎。有世界各地唔同嘅人咯，即係佢有韓國有日文都有㗎。我見過有馬來西亞文、英文、日文、韓文嘅都有。其實我當時回覆呢啲客人咧，都係我自己都係用 Google 翻譯出嚟回覆翻佢哋啲問題咯。真係好真喎，睇落同埋你覺得都好真嘅。之後，黃小姐發現呢啲所謂客人都係假冒嘅，扮客買貨之後派單俾呢啲網店等店主上當。我哋喺呢個網站註冊一個新嘅 account， 可以見到網店後台嘅瀏覽量同埋邊啲人買咗嘢。嗱，其實細心啲咧睇佢個網站，除咗佢係設計得好精美之外咧，其實佢嗰條 link 咧係串錯字，係 tick lock 嚟嘅。咁同埋 click 入去佢個地址咧，竟然咧係位於英國嘅美國領事館嘅位置嚟嘅喎，咁好明顯咧都係假㗎啦。咁真正嘅 TikTok Shop 係點嘅呢？又係點運作嘅呢？嗱，如果 TikTok Shop 嘅營運咧，其實係我哋喺嗰啲視頻啊，或者係啲短片嗰度咧，我哋咪即係見到一啲產品啦，即係可能有啲 KOL 啊，佢哋講咗某一個產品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直接咧喺嗰個影片嘅下邊見到一個框框，跟住撳入去，我哋就 check out 就加入購物車，跟住就俾錢。其實個真正嘅營運就係咁樣嘅。譬如每一單做咗生意之後，佢會收翻嚟5% 嘅佣金，就係平台佣金，就係咁多啦。冇其他隱藏式嘅收費㗎啦。如果係即係譬如有一啲話叫你一大攞貨入一大攞貨，然後即係賣翻俾 TikTok 嗰啲人咧，其實係唔存在呢個模式嘅。其實依家呢個社交媒體平台嘅網店服務仲未有官方公佈話開通俾香港正式使用，所以萬一發生咩事嘅話，都冇得追討，大家都係要小心啲。